今次咧想同大家介紹一間喺高千穗嘅酒店，咁佢嘅位置咧好方便嘅，而且咧門口都有得免費泊車。佢係喺2017年先起好嘅，個設計都係好新㗎。咁咧佢嘅 check-in 時間就由3點鐘去到夜晚8點。我哋今次住嘅房間咧就喺4樓。咁依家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下間房先。一入到嚟呢度咧有個企身鏡啦，跟住咧就有個衣櫃噶啦。衣櫃度，佢洗手盆隔離咧就有啲係沖嘢飲噶啦，咁樣水煲佢都有嘅。跟住咁咧雪櫃呢度凍唔凍啊？唔係好凍喎，唔夠凍我覺得，未凍。跟住呢度風筒，呢度有個插頭喎，即係喺個洗手盆度。咁跟住咧望下間房先，咁咧佢我哋揀咗係2張床嘅，咁咧佢就有嗰個2個凳同埋台啦，電視機啦，跟住咧嗰個床後面有幅畫嘅，床邊頭兩邊咧都有燈同埋插蘇，呢邊就紙巾、垃圾桶啦，台凳都好大嘅，咁聽朝先可以睇到出邊個風景。個玄關位呢度呢係可以拉埋呢個門嘅，咁會再靜啲啦。OK， 咁我哋睇下廁所先。呢個 bathroom 有浴缸同埋shower 嘅。睇下先，嗰啲沖涼液嗰啲洗頭水都有。呢邊呢，廁所啦，咗佢係 sensor 燈嘅，夜晚出嚟都唔驚話黑啊。咁都係標準嘅免治馬桶，就係咁樣啦。呢間酒店都好新喎。呢度嘅職員呢都好熱情，好熱心同我哋介紹附近有咩玩，有乜嘢食嘅。不過依家時間都夜啦。咁我哋只係隨便咧喺附近揾一間居酒屋食啫，咁距離酒店大概2分鐘車程度啦。呢間鋪頭叫做居酒屋18番，咁佢最出名嘅呢就係豬骨拉麵。今日呢嚟到一間居酒屋，咁入到去一坐低呢，我哋就揀咗嘢飲先啦。佢都有好多選擇㗎，而且價錢呢都好抵啊，大概400至500幾yen度都有㗎啦。食物嘅價錢都好抵㗎，好多都係300幾yen㗎咋。喺居酒屋呢，首先上嘅呢就係刺身，一邊呢就竹夾魚，一邊就絲魚。呢個呢就係一口餃子，特別細隻㗎，唔知好唔好味呢？呢個炸雞佢好普通啫噃，炸雞翼好似唔夠脆。呢個係醋醃嘅雞皮，咁呢有少少肉黐住嘅，餸就 OK 㗎。呢個係釀冬菇，上面呢係有咖喱同埋 mayonnaise 嘅。呢個呢再嗌多個炸豆腐，佢好似話係手工豆腐。呢個呢係博多豬骨拉麵，一上台嘅時候聞到一陣豬嘅騷味。我呢本應想嗌 yakisoba 嘅，咁佢就話冇得呢個燒拉麵。咁咧，我以為都係嗰啲汁啦，點知唔係喎，原來咧係用翻嗰個豚骨湯底嗰啲汁咧去炒個麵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一人試少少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就食完呢間居酒屋啦。氣氛都唔錯嘅，咁食嘅嘢都 OK 啦。係嗰個豬骨拉麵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咁啱我口味啦，因為咧有好重嘅豬騷味啊。一
一早起身呢，見到個天好靚啊，咁啊出去行下先啦。我哋嘅房價呢，就已經包埋早餐㗎啦，咁都係自助餐形式嘅。有燒青魚，差不多個個自助餐都見到㗎啦。跟住行前啲呢，有呢個蒸燒賣喎。呢個手工豆腐呢，就一定要試啦。咁你自己滗一羹之後呢，就放啲薑葱喺面嘅。跟住呢，仲有麵豉湯，呢個都幾好飲。跟住呢鍋呢，就係咖喱汁，咁呢汁羹可以自己滗啲白飯淋啲汁上去食嘅。呢個焗爐仔呢，就俾你自己烘翻熱汁羹嗰啲麵包嘅。佢都有少少西式嘅沙律。呢兜就係我夾嘅早餐啊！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酒店好值得推介。呢度嘅職員都好友善，可以用英文溝通嘅。房間呢都係好整潔嘅，唯一要挑剔嘅呢，就係間酒店冇日式大浴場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